日係2025年10月6號，咁而家時間晚上10點29分。咁首先祝大家中秋節快樂，滿月團圓嚇。咁啊，首先我睇下呢度睇唔睇到月亮先。哇，好正喎！成個滿月喺度，睇得好清楚啊！今日天氣好好啊。咁樣，哇，入正題啦。唔知你覺唔覺呢？中秋節係一個好特別嘅節日呢，因為佢嘅放假方面，嗱你睇下咩聖誕節啊、新年啊、復活節啊，仲有啱啱過嘅國慶嗰啲，全部都係放直日㗎嘛。係中秋節呢，零零舍舍呢，我哋放假係放日日嘅。咁如果你睇翻資料呢，咁其實無論係中國大陸定係台灣呢，咁其實都係放正日嘅。咁係我哋香港呢，就係放呢個日日啊，咁奇怪喎。咁對於呢樣嘢呢，咁我亦都係曾經係翻查過啲資料嘅，咁就話啦，其實喺好耐以前呢，其實香港都係放正日嘅。咁後嚟就發覺，其實中秋節嘅慶祝活動都係喺夜晚嘅啫。你睇下啲細路仔喺度玩燈籠定係咩嘢，唔係重點。即係呢度又係啲人放燈籠嗰啲，總之都係夜晚嘅。夜晚佢係咩聚會啊、食生果啊、出嚟玩啊咁樣。咁通常都係玩到好夜先至翻到屋企噶嘛。咁樣所以就為咗唔影響第二日嘅一啲工作啊，或者翻學嗰啲，所以就班友咧就係將嗰個中秋節嘅假期咧由正日就改咗翌日啦。但係好神奇嘅喎，呢個大陸同台灣又冇跟住改嘅喎。佢哋可能咁諗啦。咁中秋節你咁多咩生果啊、月餅啊、燈籠啊，可能都需要好多時間準備。咁啊，你日頭咪去周圍去掃貨啊、買嘢啊、準備嗰啲咯。咁夜晚先慶祝咁樣。嗱，我就自己呢度覺得呢，就你放正日定放翌日就冇話邊個啱邊個錯嘅。咁啊，即係視乎當地嘅需要同文化而定嘅啫，咁樣。所以對於中秋節放假呢樣嘢呢，咁就我都唔評論邊個啱邊個錯啦。咁不過如果你哋對於呢個放假呢樣嘢有咩新嘅睇法嘅話呢，咁不妨留言分享下咯。